冇交錢，攞嚟蒲，仲想開鋪？做生意啫，唔使咁絕。嚟，起來。打交唔難，收手先難。你知唔知我背後係邊個？人背後係影。再嚟，繼續打，繼續打，仲有得收手。拳唔係用嚟請用。而家講規矩，你係咪傻㗎？打過啦！再嚟打過啦！收手啦，仲可以做人。如果唔係，你下場會好慘。今日我欠你。我會散咗啲人。師傅，你識打拳？識做人先重要。亂世唔只要拳，更要心。